OK，後面咧就係呢一個嘅香蜂草 Melissa 嘅同農地啦。咁咧有一張好出名，即係成日都見到 Gary 咧同嗰個收割嘅機器咧嘅一張相咧，就其實咧就喺呢一度啦。呢度就係 St Mary's 嘅 Young Living 最第一個農場啊。咁後面呢一個嘅攪水嘅系統咧，其實咧就以往咧係一條擺放喺地下，然後工作人員咧就係要拆開好多條咁樣，跟住咧就幾個人咁樣搬去幾米之後咧，跟住再組裝咧，再去澆水嘅。咁但係時至今日咧，咁即係都現代化啦，咁啊側邊咧就加咗一啲嘅圓形嘅齒輪咁樣嘅物體啦。咁中間咧就有個摩打，咁只需要咧3個工作人員咧就已經可以咧即係運作㗎啦。咁個摩打咧就會打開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會轉嗰啲齒輪啦，咁就帶動嗰個嘅管咧就行前啦。行前幾米咁樣啦，我唔知幾多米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繼續去澆水咯。我哋琴日浸花水嗰度咧就冇呢一啲嘅輪噶啦，係最原始就咁放落去個地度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即係舊款嘅同埋新款嘅分別啦。以前嗰啲係一個花灑。係啦，以前咧就係淨係得呢條嘢放喺地下嘅啫。咁咧就冇呢個唔識喐嘅。咁咧啲工作人員咧就係要分拆開一節節咁樣，好多個人咁樣搬去前面咁樣。咁就但係而家咧就新科技咧就有埋呢啲咁樣嘅輪咧，就唔使拆嚟拆去啦。咁一次過咧可以喐啦，咁啊去澆水啦。